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草魚個頻道啊。今日就講翻香港決賽 VGC 大師杯嘅決賽啊。咁啱啱打完啦，我自己就攞到第18名，啱啱 top cut 唔到都有啲可惜啊，冇辦法。top cut 16就係會發生呢啲事。不過今日主要唔係講自己嘅，我想重溫翻呢個決賽啊。因為呢個決賽呢，就冇其他地方去重播嘅，淨係可以現場睇嘅啫。但係好有幸地，我哋都有啲手足啊，去錄低嗰陣時發生嘅事。咁我度都想分享俾一啲想留意呢個 VG 賽事嘅人去睇，亦都有我自己去旁述啦。希望可以幫助到大家去睇一場賽事啊。咁我哋首先就講兩邊嘅選手先啦。咁呢場賽事就係 Felix Kwok 就對邊 Jie Wang。我可以簡單介紹兩邊嘅選手先啦。咁Felix 咧就係香港嘅玩家，即係佢戰績咧就佢贏過啲香港會搞嘅赤面龍杯啊，都贏過好幾次，贏咗好多部 Switch 翻去噶啦。但係咧就喺 official 官方賽今年之前咧，佢就即係冇贏過第一名。不過但係佢喺啲非官方赤面龍杯咧，通常都贏得好勁噶啦。咁而今啱喺個 Premium 波級咧，佢就係冠軍嚟嘅。都又贏多一部 Switch 啊！咁佢攞咗冠軍嘅優勢就係打今次大師賽就可以 skip 3 round 嘅，就唔使打3場，但係就要繼續打4場，跟住先要繼續打上去。咁佢最終就去到呢個決賽啦。咁而另一邊啊，就個選手就叫邊 Jie Wang， 聽落個名就係嚟自內地人。咁的確佢係中國出身嘅，而佢點解參加到今次嘅賽事呢？就係佢。因為我有問過佢本人，佢自己話而家喺香港工作緊啦，咁佢所以佢有香港身份證就有資格喺度參賽啦。咁佢喺國內我會都形容係即係都好一線好勁嘅選手，即係過往佢打外國 regional， 即係喺留學嘅時候都攞到幾好嘅成績。同埋今年呢，佢啱啱2個禮拜前都去咗澳洲，佢自己打 regional 嘅時候都攞咗即係 day one 攞80嘅成績。然後去到 Day 2， 佢都去到吸入8強攞第5名嘅，係非常之猛料啊！咁佢就所以佢今次佢係有資格嚟打香港嘅，即係絕對一個好有實力嘅人去打啦。咁所以決賽就係呢兩個人碰上啦。咁我哋直接講兩邊嘅隊伍啊。咁第一面就係 Felix 嗰邊嘅隊伍啦，而家畫面所見啦。佢玩嘅就我哋叫麥納頓加盾狗啊。呢一隊就其實都係嚟自澳洲嘅，係嚟自澳洲16強，有個日本玩家就係23年嘅 champion 阿詹啊，阿 Shohei Kimura， 佢就用呢一隊就攞到 top 16啊，就係都係呢個電龍盾構 composition 再加長毛巨魔冰炮肥仔月神我啊。咁 Miraidon 就用翻 Choice Back 嘅組合嘅街4招啦。咁呢個係 Red 亦都係比較平常配置啊。咁而呢個盾狗呢，就有 Body Press、Wide Guard 都係比較平常配置，但係佢個鋼招呢，一般比較多人用係叫做 Heavy Slam 嘅重磅衝擊嘅。但係呢一隻就特登配咗佢專有嘅巨獸彈啊。咁佢有咩好處呢？就係打一般佢會用鋼招，點解用重磅衝擊呢？環境上佢係比較重啦，咁佢自己同埋對手精靈重量嗰個分別嚟決定嗰個傷害嘅。而一般呢隻盾狗比較重啦，咁佢就會造成比較多嘅傷害。但係呢，係對於呢個神獸區環境有兩隻就用 Heavy Slam 就相對冇咁有利啦。咁包括就係呢隻太妖嘅麥納頓，同埋另一隻就係太妖嘅白馬。喺呢個情況下，用巨獸彈係會做嘅傷害比較多。咁就係呢個其中一個轉變啦。咁佢用到太精鬼啊。咁佢長毛巨魔就係好平常嘅，會 set up 光場嘅嘢，亦都有電磁波啦。咁啊，呢個叫做古劍炮就係星晶太精，然後會有冰招、惡招同埋特襲。火神鵝呢，就係呢隊嘅特攻，亦都會 set up 啦。咁佢除咗識火焰噴射之外，亦都有一招叫 Struggle Bug， 係一個可以令到兩面降特攻嘅招式都唔會 miss 嘅。咁通常就係跳一次呢，咁就會快過所有嘅雷冠王，咁就可以施放呢個降特攻嘅招式壓制人啦。咁最後就係 Iron Hands，佢係
鐵臂榜就係同麥納頓非常之夾嘅拍檔咯，咁就都係格招同電招太精髓咁樣咯。再去到 Benji Wan 嘅隊伍啊，個 composition 就係電龍兵馬，但係個電龍都係同 Felix 同樣嘅4隻啦，同嘅配招一樣啦。而個兵馬係近期喺 Regulation I 比較多見嘅東西，就係會即係開始唔會配清定佐式，而係配正犯嘅，同時間亦都會配呢個種子寄生種子嘅。你哋冇睇錯，而家啲兵馬係會配寄生種子，係 meta 上會比較見到嘅嘢。即係仲有兵矛啦，佢就有寄生種子。咁點解呢？因為通常呢個位會放單體嘅地招或者單體嘅格鬥招啊，但係啲人發覺打月神啊，即識 Y 格嘅，例如 Lunala 同埋盾狗，你就算用地招打落去，淨係扣得個1/10。尤其是有啲用電氣種子加防嘅月神話，你淨係打8%，咁就啲人就會開始諗啊，我不如直接用寄生住種子慢慢磨死佢咯。咁佢中意慢慢放 Y 格，咪慢慢放咯。咁反正佢撳 Y 格嘅時候，佢都輸出唔到啦。咁我就可以慢慢吸血回翻上去。就而家見到兵馬會有嘅配置，而係越嚟越多人用嘅。而咧 set 你都贏咗歐洲嘅大賽啦。我哋再睇翻佢就有火貓啦、太精蟲嘅頭盔啦，草星都係比較 standard， 太精火背心嗰個組合有 U-turn 同埋2招草招。然後舞蹈雄獅係一隻惡熊嚟嘅，就2招惡招，一個 close combat 同埋佢配嘅斗篷啦，太精星精。而佢最麻煩嗰一隻呢，就係氣勢猴啊！佢呢個版本係速專版本呢，咁即係話佢有一個搏命嘅招式，咁佢就會成為全場最快嘅精靈，就可以任意揀一隻去搏命1換1啊！咁呢個亦都令到佢今次係好進取地可以直接主動換走一隻精靈，造成3打3嘅局面啦。即係如果佢換得走人哋嘅主力或者人哋嘅神獸，咁就係嗰個優勢啦。但係要留意就係呢隻氣勢唔係淨係識搏命嘅，佢做其他方法可以做嘅。即係人哋估你搏命嘅時候，咁佢可以做其他嘢，例如佢可以做指導。咁佢有一隻好硬淨嘅兵馬啊嘛，咁人哋以為你搏命嘅時候，佢就撳主導，突然間強化咗隻兵馬，咁你就突然間成隊隊伍就冇得去打隻兵馬啦。咁當然佢都識其他攻擊招啦，鬼招格招。太精草就呢隻配置主要係驚敗陸求菇，因為佢就算咁搏命都打唔死隻敗陸求菇嘅。咁佢有一個太精草嘅配置，去可以無視嗰個 Rage Powder。好啦，咁以上就係Benji Wan 嘅6隻。好感激Edwin 喺決賽之前俾我原檔我，咁我就可以用原先個片段去同大家講解呢個決賽啦。講翻個背景呢，咁其實佢哋兩個喺瑞士輪都對過嘅，咁當時係 Benji Wan 贏咗Felix 嘅，所以去到而家決賽基本上係一個復盤嚟啦。咁所以喺復盤嗰度就睇下 Felix 會作出啲咩改動。我哋見到畫面就 Felix lead 咗長毛加火神羅啦，而對面就係氣勢猴再加兵馬啦。咁呢個時候其實有幾樣嘢要諗緊㗎啦，因為呢，咁氣勢猴最明顯就可以撳搏命掣啦，可以搏命一隻即係搏命隻火神羅最明顯啦，咁佢就冇特攻手去過呢隻兵馬啦。但係 Felix 都可以撳火神羅撳守住，然後就長毛撳靈魂衝擊去削咗氣勢猴嘅血，咁佢就唔會攞得走火神羅條命啦。咁但係 Benji Wan 唔一定撳搏命嘅，佢有權撳其他招式嘅，例如佢可以撳指導啦，咁佢撳咗指導之後，咁佢就可以強化1級嘅兵馬啦，然後佢就可以放兵矛嘅時候就更加痛，咁就唔會話陷入於一定咁搏命嘅程度，然後咁兵馬可能就2發去掃低Felix 裏面2隻，咁我又睇下當時會有啲咩行動啊。咁呢個其實都係一個猜拳位嘅，即係你就要估 Benji Wan 搏唔搏呢個搏命。咁我哋就咁睇結果。咁如果對面 Benji Wan 直接撳搏命落去隻火神羅，咁就可以1換1換走佢啦。不過 Felix 就選擇咗去電磁波隻雷冠王咁，可能佢想封住佢個行動，令到佢唔喐啦，因為有機會麻痹啊嘛。
咁而 Benji Wen 呢個時候都撳咗指導啊。咁就正如我頭先有兩個 option， 一係撳搏命，一係就撳指導。咁佢呢下又撳咗指導啦，咁就唔會換走對面嘅火神羅。咁依家火神羅就安全啦，因為佢唔會受到搏命攻擊，佢鎖咗招啦嘛。咁亦都冇玩一個 offensive play， 即係冇一個唔會好 defensive 咁撳守住嘅話，咁就係即係一個賭博嚟嘅頭先。可能邊者覺得 Felix 會守住去搏命而去做其他嘢啦。依家就可以再見到啱打完兵馬，咁見到啊氣勢後已經喺度不停指導，唔係太着數，因為佢只要做多幾次火放，咁隻兵馬都會死。咁而家出翻麥納頓出嚟啊，咁同即係少少嘢就係麥納頓唔會食電磁波啦。不過應該時候梗係放物理場係比較合理嘅 Felix。咁然後咁火焰噴射落去打就打到3成啊。咁呢個時候就麻痹咗啦。咁 Felix 呢個 Hex 就成功咗，令到雷冠王唔喐啦。咁呢個麻痹有效啊。咁如果呢下阿 Benji Wen 再撳到兵矛或者呢度空間嘅話，咁可能調翻轉會有個優勢喺佢嗰度啊。但係呢個麻痹都好靚啊。呢個時候咁，我覺得 Felix 嗰方就當然可以繼續輸出去打隻火神羅啦。咁而火神羅即係佢有權撳鋼特攻招去搞隻麥納頓，但佢一定都 full switch 換走㗎啦。如果呢個場合又會即係以 Benji Wen 嚟講，佢就應該會換翻一隻識得搏命嘅嘢去換走隻火昂嘅。咁而佢嗰邊都冇做保護再重要害啦，咁啊打到得翻2成。咁呢個時候 Benji Wen 就交到太精嗰隻精靈就有啲弊家伙嘅，因為佢只要 Felix 後手換任何一隻，例如冰炮啊，又或者電龍撳妖閃都會打得贏呢隻兵馬嘅。即係佢就即刻攞翻隻氣球，咁一嚟要防住隻火鵝啦，二嚟就係如果佢有麥納頓嘅話都要防住啦。咁不過 Felix 應該好大機會拎古劍炮嘅。咁古劍炮好處就係唔會驚佢個搏命，即係撳咗搏命直接再少一隻。咁飛雷一刻都唔使諗咁多，咁佢好明顯會搏命隻火神羅嘅。咁然後冰炮只要對住隻兵馬撳攻擊招咁，都係一個射程範圍可以收到頭嘅。係啦，咁佢就撳咗守住啦。都鳩下嗰隻嘢會撳咩？咁佢撳到搏命嘅呢個時候，我諗佢想 remove 最大個威脅先嘅。咁又再墮冰柱啊！都夠殺嘅。咁呢下好彩命中，然後都打得贏，加咗1嘅兵馬，因為始終都冇抗性，佢打到2成血都合理嘅。同埋佢有個特性再加傷啦。呢下佢就算搏命攞走咗火神羅，個冰炮打喺後邊嘅麥納頓同埋草星都好有效啊！始終係冰招可以灌晒2隻。咁呢一 turn 佢其實只要守住過咗個 fake out turn 咧，咁之後就係任由草星去出招嘅啦。呢個時候叫古劍炮咁樣守住。畫面又見到草星 pick out 咗去古劍炮嗰度啦，有咗照樣搏命去火神羅嗰度，起碼換走一隻，1換1啊！咁始終火神羅可以一下燒死隻草星，亦都有機會一路煩住對面嗰隻麥納頓啊！最後啦，麥納頓對麥納頓都係一個速度嘅對弈嘅，因為個 speed tier 嚟講，其實你見到畫面呢係我方嘅麥納頓發動特性先嘅，
所以其實係咪説明緊 Felix 嗰隻麥納頓比較快呢？咁而對面冇咗太精嘅掣呢，所以佢呢個時候咁星群打落對面嗰一隻麥納頓就非常之好啊！不過就有 miss 嘅風險啦。咁當然佢都可以，你照撳都冇問題。因為用嘅兩招冰招同招會 miss 等呢啲都後話啦。咁但係 Felix 都有權撳個太精掣，但係如果 Felix 撳咗太精掣而對面撳咗電招，咁 Felix 都有機會死嘅。咁所以都係一個賭博。咁冇啦，咁而家係畫面嚟見到就係 Felix 嗰一隻電龍再快啲嘅，然後就直接用星群抽到對面嗰隻。咁而家就冰炮咗，用冰招打落去草星度，應該都穩陣啦。咁都打到殘血，哇！直接 flinch 埋喎。咁呢隻冰炮價值連城啊，又 flinch 啦，又打得中晒啲招啦，咁係非常之好啊！咁呢一局就係 Felix 贏咗1-0啊！咁去到 Game 2啦，我哋就見到阿 Benjamin 轉咗手法，就係電龍兵馬再對一樣嗰個 Lila 長毛火鵝 Lead， 跟住就又係要睇兩邊嗰個諗法啦。咁首先呢 Benjamin 嗰邊嗰個速度最快嘅，因為佢可以一下就算 Fox Switch 咧都可以秒到隻長毛，所以如果長毛就必須要撳光場先至可以唔死。咁但係 Benjamin 就可以再搏招冰矛，咁呢個時候特攻加攻擊聯攻咁就未必救到啦。咁啊火神娥，除非對面閘落隻火神娥嗰度，但係佢有權撳保護，所以個機率個概率都唔會太高。咁就見到同樣都係太精要，始終驚個火放，因為如果阿 Felix 偷到一下火放呢，可能都扣到60%嘅，所以要太精避走個火屬性、火放性啊。係啦，咁個 Felix 就始終都要逼住撳光場，咁個伏特替換先至打佢唔死啊。如果我哋睇傷害線，如果唔開呢，咁就即刻秒殺。即係次序嚟講，就要焗住開個光場先。咁氣勢後依家出嚟啦。咁都係比較麻煩嘅，咁就疊帽啦。咁疊帽咗一下，就速度就應該唔夠速磚嘅氣勢後快，咁然後就見到再用個攻擊招聯攻，所以隻 Greenflower 今次就放唔到電磁波，亦都淨係放到個特攻場啫。咁變相而家兩隻麥攻手喺盤面度又唔係好幫到手啊！咁呢個時候打時好努力嘅古劍炮出現啦。咁呢度呢，又係有個猜拳位嘅，咁始終呢，氣勢可以撳搏命換走火神羅最明顯啦。咁然後古劍炮可以撳突襲去削低佢個血量，但係亦都可以撳指導喎。撳指導咗之後呢，咁佢嗰個冰炮都更加難打。但係邊招亦都有第二個 play 嘅，就係可以撳格鬥招。咁就算佢突襲落嚟，咁我撳招近拳呢，咁亦都可以將一個格鬥加冰惡加冰系嘅冰炮打到殘血，然後再用個冰矛收走啊！所以又係一個猜拳位。咁啊 Benjamin 又會唔會咁容易咁搏命去換走隻火鵝？咁火鵝可以撳一個保護，亦都令到呢件嘢唔成事啊！係啦，咁 Benjamin 就真係撳到近身拳啊，係一個佢比較佳嘅選項，令到佢削入一個氣勢披帶。咁只要冰馬搏招範圍招，咁就收得走啦。係啦，咁佢用火焰噴射噴落去，加一噴落去都係扣4成嘅。咁然後 Benjamin 就搏個冰矛，咁而呢下打落隻火神鵝都特別痛，打到成1半血，咁而家就好殘啦個血量。咁始終又冇嗰個物理場幫助，而家又得返2成血，咁都有危苦啊！因為已經落入咗喺對面氣勢後近身拳，亦都有機會打。雖然係重係抗性，但係佢冇嘢降攻嘅話，都少少危險啊，危苦啊！咁麥納頓理論上可以搞太精嘅，咁就但係就會唔會過到後邊阿 Benjamin 其他嗰3隻嘢就唔知。
呢度 Felix 要諗嘅嘢呢，咁佢仲有機會換走隻雷冠王，即係只要佢電招再加火招打晒落雷冠王度呢，咁亦都有機會繼續後邊打嗰個麥納頓同埋草星啦。不過呢個局勢唔係太有利對 Felix 嚟講，因為已經2打4啊，仲要而家近決再收多一隻，咁得翻麥納頓打對面邊 Benji Wang 嘅4隊。即係我哋可以見到，其實 Felix 都唔係做咗好多 mistake， 但係個 lead 唔同，稍為唔同咗呢，個優勢即刻去咗 Benji Wang 嗰度，咁就係阿 Felix 打呢個 Benji Wang 對局麻煩嘅地方。咁只要就係炒少少手法出錯咗，或者讀唔中嗰個氣勢猴做啲咩，咁就即刻好劣勢啊！咁我覺得就係 Felix 今次打 Benji Wang 比較難棘手嘅地方啦。咁已經知道1打4冇得打啦，因為 lock 咩招都過唔到後邊4隻。咁就好快嚟到 Game 3就好決定性，決定邊個係今年香港冠軍嘅比賽啊！咁去到 Game 3就見到對面 Benji Wang 都係打氣勢猴同埋兵馬啦。咁而我哋嗰邊就轉咗手法嘅就係麥納頓同長毛啦。咁我哋都頭先意識到佢會用另一個 lead 嘅時候，就Felix 就轉咗 lead， 咁反而而家 Benji Wang 轉翻第一個 lead， 咁有冇問題嘅？咁就而家好安全，隻氣勢猴就可以換走隻麥納頓，係有啲問題啊！即係呢個時候咁就可能 Felix 都要唯有選擇一換走隻神獸，咁除非亦都可以電磁波去左邊，咁又係有另一個問題啦。即係如果電磁波隻氣勢猴去撳指導呢，咁隻兵馬又變咗非常之難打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咁 Felix 最後個決定就係電磁波落去隻雷冠王嗰度啊。咁而 Benji Wang 都直接撳搏命，一換走隻麥納頓啦。咁而家就其實變咗一個3打3嘅局面啦。咁而對面 Benji Wang 就有2隻神獸，而我哋嗰邊 Felix 就得翻1隻神獸啊，都未必有1隻神獸，即係佢兩場都冇帶盾狗啊。咁有時候 Benji Wang 直接送你一個雪矛，咁就都扣到你7成血。咁今次 Felix 就冇帶火鵝啦，咁就帶咗另一隻盾狗啊。咁古卷炮出嚟，咁就黑住隻麥納頓都出嚟啦。咁麥納頓有少少問題啊，因為佢而家反而個兵炮個 position 幾好，因為佢可以選擇冰柱落去隻麥納頓度啦，亦都可以用惡招去打隻雷冠王。咁其實呢個位就係 Benji Wang 2揀1揀去補邊隻神獸啦。咁麥納頓可以太精妖避咗冰嘅傷害啦，咁而雷冠王亦都可以太精妖去避咗惡嗰個弱點啊。咁自己覺得可能即係雷冠王就如果太精咗，因為雷冠王避咗啦，咁可能佢有嗰個 risk 會大少少啦。咁而麥納頓都 OK 快嘅話，可能太妖再諗緊用咩招去灌佢後邊其他精靈，亦都係可能比較穩陣嘅 play 啊。咁啊睇下 Felix 同佢搏啦。咁好啦 ，Benji Wang 而家都逼住2揀1啦，咁就揀咗去太精隻雷冠王啊。咁啊 ，Felix 就做咗個決定，就係守住啊，就睇下你太精邊隻，我唔同你賭住，我睇定啲先。咁而對面麥納頓都用伏特替換，諗住換翻走隻出嚟先啦。咁好啦，而 Felix 都知道佢快一個麻痹咗嘅兵馬，咁直接用靈魂衝擊減低你特攻啊！咁呢個時候再用雪矛啊，咁啊雪矛再打落去，應該打到隻長毛啊！咁去到而家就係2打3嘅局面。咁喜歡寶可夢嘅撞馬賢特出嚟啦，呢個係配信嗰隻閃盾狗啊。咁呢個時候就其實 Felix 最 obvious 嘅選項就係用突襲落隻麥納頓嗰度，咁呢個係突襲嘅傷害範圍嚟嘅。咁如果麥納頓繼續攻擊呢，就會突襲死噶啦。咁麥納頓
就要睇古劍炮出唔出突襲。咁佢如果縮嘅話，就會換隻草星出嚟。而雷冠王亦都要諗佢進唔進攻喎。咁如果佢覺得古劍炮會打左邊，而得一隻鋼招打右邊，咁佢未必死嘅。但係如果佢兩招都一齊襲咗去雷冠王嗰度呢，咁就有機會出事啦。所以另一個方法就係，如果你覺得 Felix 會襲火雷冠王，咁就可以 protect， 然後出草星，再用個 Fake Out 咁樣去打啦。呢個時候邊者都驚咗對面會用突襲，所以就收走麥納頓，換咗草星出嚟。然後個兵馬係會唔會守住，定係覺得佢可以頂到一招呢？見到個太晶化啦，就係 Felix 嘅太晶化，去到太晶星晶，再增加自己嘅攻擊力喎。畫面太晶星晶，咁我見到襲咗落去敵兵，襲咗喺兵馬度都冇咁保護啊。太晶星晶，哇，打咗5成啊！咁有時候再用巨獸彈啊，就我剛才講到打呢隻妖精太妖兵馬好有效嘅攻擊，咁就直接集中打死咗隻雷冠王啦。看似成定局啦，咁只要 Felix 雙守住呢槍過咗 Fake Out 嘅回合，然後就對住麥納頓用突襲，然後呢隻草星就已經打唔贏隻盾狗。所以見到邊者知道冇勝算嘅時候，咁就決定咗投降啦。咁就決定咗今年邊個係香港冠軍啊？就係呢隻冰炮又顯咗神功啊！即係關鍵位 Felix 進攻得分，咁就成功冠軍，成功攞咗 National 嘅冠軍啊！咁就唔知大家睇完有咩睇法，都恭喜 Felix 攞到香港冠軍啦！佢恨咗呢個冠軍好耐噶啦，咁我哋喺度都恭喜佢啊！咁希望今年去到世界賽嘅香港人都攞到好成績啦！咁今年嘅世界賽喺美國舉行，咁亦都有高嗰邊嘅蝦皮嘅選手，亦同埋 card game 嘅選手，咁希望你今年都好順利啊！係啦，咁如果中意呢段片，咁記得撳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